個字冇得輸。我深知官場之道，揾食冇難度。憑我中環官場多年嘅經驗，升官冇難度。我精通官商之道，學生打遍天下無敵手，發達冇難度。有我幫你，助你喺仕途上面平步青雲。有請我哋嘅星級政府補習天王，你人。各位同學，今日嚟個突擊測驗。吓？咩話？老師，我今日先第一日上堂，完全都唔知要測驗喎，咁點測啊？嗱，我之前嘅課程簡介呢，就已經好清楚講到明會測驗。你哋報得呢個課程，咁啊即係同意咗要測驗噶啦。喂，咁我本身啊諗住報阿唐老師個課程噶嘛，咁點鬼知佢會唔夠人報，咁啊冇開到，咁我咪焗住要報你呢個課程噶啫。報名嗰陣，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呢張嘅課程簡介，上面就寫到明要測驗，咁啊冇人有反對喎，咁啊大家即係都支持噶啦。吓，老師啊，但係我上一堂嘅嘢真係有啲地方唔係咁明白喎，可唔可以問清楚先至測驗啊？唔得啊！萬一你哋個個係咁問埋啲冇意義、無聊嘅問題，喺度拖時間，喺度拉布，拉到呢一堂都完咗啦，咁咪唔使測驗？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哋嘅詭計喎。吓，咁我真係有地方唔明白喎，咁點測啊？嗱，因為大家呢7·1呢就放假啦，所以一定要喺7·1之前呢就要測驗。有咩呢？就等到測咗驗之後先再問啦，到時先再修改咯。到時個分都出咗啦，仲點改啊？是日金句，有嘢唔明，問下問題，原來都話嘥時間喎。